係你好啊！我今日咧就想簡單講一講統計學同埋數學嘅一啲嘢啦。咁咧統計學，我主要今日講統計學嘅。咁統計學咧就有分呢個回歸啦。咁咧就有分呢個 Y 軸同 X 軸嘅。咁咧其實咧 X 軸咧就係一個通常嚟講咧就係一個獨立嘅 variable 嚟嘅，咁就用嚟去 predict y 啦。y 就係 depend on x 嘅，通常嚟講。咁跟住咧，回歸咧，如果即係呢條線咧就係呢點咧就係大概最多數據去 predict 到嘅一條線嚟嘅。越遠咧就叫 outlier 啦，咁就即係越遠離嗰個 prediction 嘅距離嘅。咁呢條咧就係最主要嘅軸嚟嘅。咁跟住咧就有降維啦，咁就有dimension reduction 咧降維嘅。咁點解要降維咧？因為有時咧佢即係啲，尤其是而家我哋係用啲電腦去計嗰啲統計學嘅數據啦，所以咧因為唔係部電腦或者計算機都可以計到個答案出嚟嘅，所以我哋用降維去減低個複雜程度同埋嗰個。即係嗰部計算機嘅接受程度，計算機即係電腦或者係計數機嘅接受程度嘅。咁咧，統計學仲有分呢個分群嘅離散啦，即係有個群族 Y 同群族 X 咁啦，譬如咁就我哋要睇佢哋嘅關係咧，其實主要係睇佢關係嘅啫。咁咧統計學嚟講咧，仲有一個叫做咧強化學習嘅方法嘅。咁主要咧係一啲獎勵性同埋觀察啦，即係獎勵係當佢越近嗰個 solution 嘅時候，就會俾啲獎勵佢嘅。咁其實主要係統計學嚟講，主要係計一啲 prediction 去越接近個 solution 咧，就越獎勵得多嘅。今日我講嘅題目就係咁多啦。咁咧，其實我覺得統計學同數學其實其他嗰啲 equation 都係用嚟去唔同方法去估計嗰個 solution 出嚟嘅。即係其實數學同統計學主要係用嚟去估到嗰個答案出嚟啦。其實統計學咧就係估計嘅，數學就比較準啲嘅，我覺得。其他嗰啲方法都只係用嚟即係其他 equation 都係主要用嚟去做一啲估計咁樣，估計嗰個答案出嚟嘅。係如果你中意呢段片嘅話咧，咁我會繼續去做多啲更深入嘅片出嚟嘅。係，多謝你。